啲阿 Sa 先啦。我係一個生活係一個幾即係都幾好嘅家庭啦，嗰度長大啦。咁細個嘅時候係對所有嘢都好好奇嘅，對於好多嘢都充滿幻想嘅。咁但係大個咗之後咧，就可能因為要滿足好多啲譬如屋企人啊或者自己伴侶嘅一啲期望咧，咁所以慢慢個人就變咗越嚟越安靜，越嚟越安靜。咁右男咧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友南。咁喺再見 UFO 呢部電影入邊，我飾演叫做何家謙啦。咁其實係講佢天生其實係有呢個病啦。咁佢其實亦都唔中意同人講再見嘅，因為呢一個病。咁但係佢係好樂觀嘅一個人，一個細路仔啦。咁阿 Sa 天佑係我哋嘅細個嘅超級死黨，係啦。咁再講真係冇呢啲。講到呢度先，係啊，反正大家瞬間就知啦。見你一路聽，好似聽到講埋部戲咁。好啦，大家一齊睇，係。好嗱，容許我賣個關子，陣間先問導演，我啲聽埋雪雪介紹自己角色先。大家好啊，我係盧覓雪，咁我喺電影入邊咧係飾演一個電視台嘅節目主持人，就係今日睇深啲。咁我就係要訪問喺戲入邊咧，我會訪問阿右男關於 UFO 嘅。咁嗰段戲就相當之唔係長嘅，但係重要嘅。大家陣間出嚟啲睇，好唔好？多謝大家。好啦，就位先啊。其實有個問題想問翻大家，因為我睇我哋現場嘅觀眾朋友都比較年輕，你哋有冇睇過一個節目叫《今日睇真啲》啊？有。好俾佢哋嘅心都呃咗啊！其實佢哋有翻咁上下年紀啊，我哋好後生㗎咋，年紀唔係問題。係啊，你都係25歲啫嘛。佢哋 YouTube 睇㗎，係啊，冇睇過電視嗰陣時播，係啊，全部啱啱上睇㗎。係啊，我哋啲 fans 係啊，因為我哋入邊有好多係好即係80、90年代嘅一啲經典鏡頭，即係例如切割外星人啊。咁我希望大家都有同感。你可以講咩？係我個角色叫阿燕，咁佢嘅背景比較複雜㗎嘛，係咯。大家講唔講劇透咁多，你哋大家一陣睇，希望你哋中意。同埋你哋中意嘅話，記住3月19號叫埋你哋嘅朋友一齊入場支持，多謝。好啦，咁就。